不如我由零開始 set up 一次俾你哋睇，好冇啊？好啊。OK，咁你睇到個 TV 而家係咁啦，咁就首先我撳個新嘅 page 出嚟先。OK，咁啊而家見到呢個啦，咁我就用開呢個嘅分開三格嘅，係，咁你會見到咁樣啦。咁喺呢一邊左邊呢一個咧就係睇ES 嘅 ，OK。咁呢一個咧就係睇SPX， 我打翻先啦。SPX， 咁底下呢一個就係睇嗰個Wix 嘅，咁我揾翻出嚟先。Wix， 咁我哋喺呢度打翻IVX 先啦。咁跟住咧就再將佢轉翻做線圖，咁喺呢度，咁就喺呢一度轉嘅，呢度線形圖。咁而家紅色呢條線咧就係 Wix， 咁我哋咧就再要加多一條嘅，加多一條咧，我哋就係加 Wix 9D， 即係9日。咦，得一條嘅，睇下先啊。9D， sorry， 呢一個係9D。如果你再想加多一條正常嘅 Wix 咧，就你撳呢個加號喺左邊呢度，呢個加號比較商品，你再撳一撳，咁跟住你揀Wix， 咁就會出多條出嚟噶啦。咁我轉翻色先啦，因為呢個應該係綠色嘅，我哋睇開係。OK， 好，咁就會變咗咁噶啦。咁跟住咧，你拉翻上呢個上堂嘅，你去睇多啲。咁喺呢個位咧，我哋就揀翻VIX structure 啦。OK， 咁你就會見到咁噶啦。咁即係呢個其實同師傅個 live 嗰個係一樣嘅。咁呢度咧就搞翻對數咯，呢度搞翻對數。OK， 咁基本上呢一個框框啲嘢就已經 set 好咗啦。咁至於呢度咧就都係用翻平時個方法啦。咁我就自己用開呢一紮indicator 嘅，咁就有 F4 啦，多咗個添。咁跟住就 RS9 啦，同埋我會用埋呢一個嘅 VNM 嘅。咁我校翻啲位先啊，太高啊！好，咁跟住喺呢一度咧，我就會用呢啲嘅，我自己就會用HA Trend 啦。多咗個添。OK， 咁再會用 MTB 啦，用 Pivot 啦 ，Sendline 啦 ，V2 啦 ，UV2 啦。咁我大致上就係用呢幾個嘅啫。即係如果睇15分鐘圖啊，用嚟做 PCS 嘅話，咁 Sendline 我就會 set 係用15 1 hour、2 hour、4 hour
因為我哋而家睇緊15分鐘圖啫嘛，咁其實下邊呢啲咁高嘅 time frame 就唔需要咯。OK，咁出咗嚟就應該係咁嘅。成幅圖呢一邊就係咁啦。咁呢一個其實都係差唔多呢、個等我再 set 埋先啦。咁就用 pivot send line UV2 同埋 XJ trend 都係呢幾個。交翻3、4，咁大致上成幅圖就係咁啦。我就係用呢幾個 indicator 去睇，係用呢個 layout 去睇PCS 嘅。大家有冇問題啊？或者清唔清楚？有邊度想我會唔會講得太快？set 之後如何應用？其實你 set 咗之後，其實咪照樣睇咯，好似平時睇睇市咁睇嘅啫，都係。咁就譬如啱啱過咗呢一日咯，呢一日其實係一個好靚嘅位去做 PCS 嘅。Sorry 啊，睇睇先。Can repeat weeks？OK，weeks 咧，其實呢個 set up 咧就係 OK。咁我熄翻呢個先啦，我從頭嚟多次啦。呢個 part 呢 part。呢一條係9 day 嘅 weeks，咁首先就係撳咗呢個框框啦，咁就喺呢一個位，你打 weeks 9D，咁就可以 add 到落嚟啦。咁至於點 add 另一條 weeks 咧，你喺呢個加號度撳一撳，跟住揀翻 weeks 就出咗嚟噶啦。咁轉翻綠色啦。OK，咁然之後再正常咁加翻個 weeks structure，咁就 OK 啦。得唔得，Sarah師姐？如果冇問題，就講翻點樣去睇。其實就係都係睇佢中幾多個中幾多個 indicator 啦。咁你睇下呢個位其實係超靚啊！係你做 PCS，不論你做 0DTE 啦，同埋 7DTE 都係好好嘅。咁但係咁啱得咁巧咧，我嗰晚咧就大約喺呢啲位咧就瞓着咗，我到呢個位咧先醒翻，咁我就 miss 咗做唔到啦。咁你可以對翻睇啦，佢出咗 F4，出埋 IVH 嘅綠箭嘴，咁 RS line 直頭 over 咗啲啦呢度，咁啊爆翻上去，對應翻你睇翻呢個 VIX 咧，呢個 VIX 可能要撐大少少。睇下先啦，撐大嘅呢個位，我呢度。你睇到佢係啱啱爆翻上去，就算你等到藍線 cross over 咗呢個橙線先入咧，如果你做 7 day 咧，你都係一個好明顯嘅位置嚟噶。即係我就係咁睇咯。平時有冇問題啊？OK 啊嘛，講到而家都。我想問咧，VIX 嗰個圖咧，其實係點樣睇？其實呢個圖咧，如
如果你唔係攞嚟睇做 day trade 啊或者 DTE 睇咧，係點樣講咧？比較難睇啲嘅，因為佢嗰啲升幅啊跌幅咧，你會睇唔到啲乜㗎，好似條平線咁嘅啫。咁如果你點睇嘅話咧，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寫嗰份 manual，嗰份 manual 差唔多係說明書咁滯㗎啦。因為咧其實如果你要了解呢個 VIX 點用咧，真係要花啲時間去 mon 市咯。因為你要睇住個市，同時你要睇下啲線去點變啊，你先知道會咩嘅情況之下會出啲咩嘅位出嚟咯。譬如好似呢啲位咧，去藍箭咧，因為藍箭係一個mid term 嘅 VIX 嚟噶嘛。咁如果佢係插得咁快咧，咁同埋你指線就係一個 short term 嘅 swing 啦。咁呢一嘢咧，你個市一定係急插噶啦，即係等於對應翻呢一度。咁因為啲 case，如果你要即係掌握到點用咧，要花啲時間去 mon 市咯。係啊，大約就係咁咯。你可以睇翻我份PDF 噶。如果你唔明咧，你再問我，我再即係解釋下咯。咁另外咁嚟到呢度有冇問題啊？如果冇問題，我想問下 Sarah 師姐，你試過喺輔圖度入單未㗎？我釘盤釘到幾多點啊？我通常開市前就開始睇，咁跟住睇到，如果真係頂得順眼瞓嘅，咪睇到睇到完事噶啦。如果真係頂唔順要瞓覺，咁我大約2點零3點我都瞓噶啦。係啊，未試過入單咁啱啦，因為我琴日就好快速地做嗰份 PDF 嘅。呢個係呢個係 for PCS 嘅咋 ？OK， 睇唔睇到啊？睇到係嘛？輔圖呢度睇唔睇到？睇到，咁我就繼續去噶咯。咁想問你啱啱講嗰份 PDF 喺邊度啊？ PDF 喺邊度？應該喺我哋嗰個 WeChat 群裏邊嘅。唔緊要啊，我放上我個Dropbox 噶咯。我陣間俾條 link 你哋可以入去download 翻，好唔好啊？我會放埋呢一份嘅，放埋輔圖呢一份嘅。Still in the TV screen 啊？咦？OK。係啊。依家咧，依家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喎。睇唔到啊？咁樣嗱，我離開咗先，我再重新再share 多一次個 screen 出嚟，我睇睇先啦。依家點啊？依家睇唔睇到啊？睇到。睇到 ，OK。咁啊，開始啦。咁又係呢個輔圖手機 app 嗰個版面啦。咁你就去翻 SPX。咁啊，撳期權呢度啦。咁然之後就嚟到呢個版面啦。咁呢個版面咧就係睇佢個 option 啦。呢邊係 call 嚟嘅，左邊，右邊係 put。咁呢度就係 at the money 個價位啦。咁 put 同 call 嗰個方向係相反噶，即係如果睇 OTM 啊、in the money 呢啲相反嘅。咁同埋就要留意啦，你要揀翻呢一個跨價期權組合，呢一個係等於credit spread。咁我哋就做5啦，個 spread 係。咁假設咧，你而家係想做一個 at the money 嘅，咁你喺個 app 度咧，你就撳一撳呢個位置，呢啲位喺你個電話自己個 mon 度，咁跟住咧就會出咗呢個畫面噶啦。
嗱，副圖佢default 咧呢度係買入㗎，你記住撳翻賣出，因為我哋而家做緊credit spread 啊嘛。咁你會見到呢個就係你想做嗰個 PCS 個組合，呢度就係嗰兩張 put 啦。咁佢會話埋俾你聽，你如果呢個價你呢個位入，你最大嘅 profit 就係呢個，最多就蝕呢個。咁 break even 就係呢個 ，OK。咁再落，睇下先啦，係再落，你撳嗰個交易之後咧，就嚟到呢度啦。咁都係 show 翻啲資料俾你睇，你記住係賣出嘅限價單，一定要用限價單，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個價位可能會差都幾大嘅。咁如果你覺得個價錢唔 OK 喎，你譬如你想攞多啲，你想攞2.2嘅，你咪自己喺度改咯。咁呢個就係張數啦，數量啦。咁啊，一定係當日有效噶啦。我哋做 spread， 咁跟住撳賣出啦。咁跟住就會嚟到呢度啦，就 show 翻俾你睇，你呢個 trade 係啲資料咯。啊，咁多，咁啊再撳確定啦。如果冇問題，咁你就會嚟到呢一度嘅，因為我係呢啲 screen 我係琴日 cap 出嚟嘅，咁所以係冇可能成交到噶嘛，咁你所以有個等待成交嘅咯。如果你成交到嘅話咧，你應該係會喺資產呢度見到噶啦，咁你就 check 翻，你就有堆咁嘅嘢喺度啦。Premium 咪2個1啦 ，OK。咁如果你落個單之後，你發覺你想改要點改咧？咁你就喺翻呢個位度，又喺你電話個 screen 度撳一撳呢個位，呢啲位置，咁就會彈咗黃色呢個框出嚟嘅。咁你就再撳修改啦。係啦，咁其實撳咗修改之後咧，你真係會見到呢度係修改嚟嘅。咁你咪喺度改啦，自己改翻你想改嘅嘢，跟住再撳多一次賣出，咁就 OK 噶啦。咁成個用富途 app 去做 PCS 嘅流程就係咁啦。大家有冇問題？OK， how to stay and price to choose？ 如果你我睇翻先啊，如果你係譬如做，譬如你星期一咁計啊，星期一咁計你做 7 day 嘅，你咪可以褪到去下個星期一到期咯。係啊 ，price 就我自己通常就會做。少少，即係如果 PCS 啊，我會做少少 OTM 嘅，我通常會隔多1格至2格咁嘅。咁但係我就唔會話等到佢嗰個位落到去嗰度我先至入咯。可能我係會 set 定個 order，咁 set 定埋個 premium， 我心目中個 premium。咁佢如果真係落到去嗰個位入到就入，入唔到我就由佢噶啦，就係咁啦。有冇問題？And how to estimate if order？ 點樣去定啊？嗱，譬如佢假設啦，假設我係想做大約6500嗰啲位置啦，咁嗰陣時可能佢未有息路出嘅，咁但係我見到佢係跌緊嘅，咁未等到佢將你見到佢一路個息路開始慢慢轉強啦，咁你咪自己可能以我嚟講啦，我自己可能未必會做6490啊咁上下嗰啲位咯，咁 set 定咗之後，到佢一跌落去，你咪可以即刻攞到咯。因為有時如果你因為 PCS 呢啲咧，你睇即時咧，佢可能
一下就會彈翻上去嘅，咁啊變咗你如果到時先至入咧，就可能會 miss 咗入唔到咯。Premium 大約都係我自己會攞 around 2啊至2.2呢啲位咯。如果攞唔到我由佢噶啦，我唔會再硬入噶啦。好，我唔使客氣，就咁大家仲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咁可以俾 Gilbert 師兄講swing 有冇？呢個好視乎市況啊，即係等於嗰陣時師傅叫我做先推做呢個 PCS 7 day 嗰陣時咧，其實個市係牛市嚟噶嘛，係慢牛咁繼續上噶嘛。基本上咧嗰陣時做係好爽啊！你見到佢出 F4 嚟入，你基本上係每日望一望佢冇乜問題，你就可以唔使理佢，你就可以揸到佢到期啦。幾乎係，我記得嗰陣時10單咧有7、8單到咧，都係可以等到過晒，等佢到期嘅，收晒 premium 嘅。咁如果你覺得睇你自己咯。如果你覺得嗰個位我升到嗰個位，咁我剔佢50至70% 已經好滿足噶啦。咁你咪平倉咯，唔緊要噶。睇你自己，呢個冇特別嘅準則嘅。仲有冇問題？你會每晚盯盤嗎？如何選兩個價位差價？我基本上係每晚都盯嘅，係盯盤嘅。咁就因為做 SPX 咧，我哋通常都係做個 spread 係做5嘅啫，我哋唔會做到好大嘅。可以，如果你哋覺得5咧，一個 spread 係做5咧，你哋覺得可能如果我玩真 trade 一開始又未熟，覺得好似多啲喎咁，你哋其實可以唔玩 SPX， 你哋可以玩一隻叫做 X， 睇下先啊，我睇翻名先，等等啊，你哋可以睇一隻叫做 XSP，XSP 係等於mini 嘅標普500嚟嘅，佢個規模，佢個 scale 大約細 SPX 10倍到啦，同埋佢每一個 spread 咧可以細到做1嘅，我冇記錯嘅話，即係話假設如果你做一張 PCS 係 for 呢個 XSP 咧，你做一張同埋做一個 spread， 你攞權金攞到我講緊係7 DTE 啊，你攞權金，譬如你攞到0.56 0.55啦，咁即係話其實你呢張 spread 咧，你輸極都係輸40零蚊美金嘅啫喎，咁係 for 你，如果你覺得做先推好悶，或者好似冇乜 feel 咁喎，即係咁你咪試下用XSP 去做咯，係一來壓力細啲啦，二來你可以會點樣講咧？你 flexible 好多啊，咁你可以譬如你一次你入一張 SPX 嘅 PCS， 你最少都要你最少都可能攞到我當200幾蚊美金，咁你咪可以將佢分拆做幾張咯，喺XSP 嗰度，咁你可以入2張又得，3張又得，4張又得，咁同埋你可以分開走啊嘛，即係你唔使得一張 SPX 好似一走就走晒咁咯，你可以咁玩嘅。
喺我個channel 嗰度，我都有 show 過出嚟噶。XSP，你哋可以去睇下噶。仲有冇問題？如果冇問題，咁我就 pass 俾Gilbert師兄啦噃。